你有冇發現，有時只係一句負面嘅說話，就可以毀咗一個本來好地地嘅下晝？可能係你滑手機嘅時候，又或者係喺隔離台聽到有人喺度踩低其他人，嗰種感覺好沉重，係咪？我最近喺度諗，嗰啲中意嘲諷人嘅心，佢哋內心一定好痛苦，先會覺得要透過傷害人嚟揾到自己嘅價值。但我亦都在想，如果我哋唔再將最寶貴嘅資源，即係我哋嘅注意力擺喺呢啲混亂上面，會點呢？喺腓立比書4章8節入面有一個好靚嘅過濾器，佢就好似靈魂嘅鏡片咁，叫我哋去留意嗰啲真實嘅、高尚嘅、公義嘅、清潔嘅同埋可愛嘅事。諗下你今日可能係收工行返屋企嗰陣，夕陽灑喺條街上面嘅金光，又或者係喺書店入面嗰陣淡淡嘅書香味，甚至只係手入面嗰杯暖茶。呢啲唔係逃避現實，而係上帝透過呢啲美好嘅小事，話俾我哋聽，他依然喺度。喺每一個大城市，生活好似充斥住好多噪音，但如果我哋練習用呢個過濾器呢？當呢個世界變得刻薄同負面嘅時候，我哋選擇去諗嗰啲值得讚美嘅事。我哋唔係扮睇唔到困難，而係拒絕俾負能量喺我哋腦海入面入伙。因為我哋嘅生命太寶貴，唔應該浪費喺負面嘅嘢上面。今日，不如我哋一齊去思考呢啲美好嘅事。